喺森林邊邊，有個細細個嘅村莊，住住一隻活潑又好奇嘅小熊，佢叫小樂。小樂最鍾意問問題，尤其係點解要儲錢呢？有一日，小樂媽媽決定俾佢每個星期50蚊零用錢，教佢學識點樣管理金錢。媽媽拎出一個木製嘅三格存錢筒，上面寫住花用、儲蓄、分享。媽媽話：你可以自由咁用花用嘅錢，儲蓄就係為咗將來大啲嘅目標，而分享係用嚟幫助其他人。從此，小樂開始咗佢嘅零用錢任務。某日放學，小樂經過森林市集，見到一包超級蜂蜜爆漿餅乾，賣30蚊，啱啱就係佢花用格子入面嘅錢。佢好想買，但諗起自己想買嘅望遠鏡，最後決定唔買，仲將一半錢轉咗去儲蓄格子。過咗幾日，小樂唔小心打翻咗存錢筒，儲蓄格子啲錢滾咗入松鼠屋個洞口。佢好傷心，但喺松鼠先生幫手之下，揾翻咗大部分啲錢。媽媽話：學理財都要學點樣保護財產啊！之後，森林學校搞咗個愛心義賣，小樂用分享格子啲錢買材料，整咗手工卡同果仁小點心。佢嘅攤位大受歡迎，仲被老師表揚。小樂發現，原來分享都可以帶嚟快樂同價值。幾個月後，小樂嘅表弟小米熊開始攞零用錢，但成日一攞就用晒。小樂決定教佢三格存錢法，仲畫咗一張零用錢任務地圖。小樂小熊由一隻淨係識買餅乾嘅細熊，變成一位識得計劃、識得分享、仲識教人嘅小理財家。佢嘅零用錢任務唔只係關於錢，仲係一場關於責任、選擇同成長嘅森林冒險。喺故事入面，我哋唔單止睇到一個可愛嘅故事，仲可以揾到好多實用嘅教育理論，幫助家長教導小朋友建立正確嘅金錢觀。第一個理論係金錢三分法。故事入面，小樂用咗三格存錢筒，分別係花用、儲蓄同分享。呢個方法可以幫小朋友明白，錢唔係淨係用嚟買嘢，仲可以儲起嚟實現夢想，或者用嚟幫助人。第二個理論係延遲滿足。小樂放棄即時買餅乾，選擇儲錢買望遠鏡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。研究發現，識得等嘅小朋友，將來會有更好嘅自制力同成功機會。第三個理論係自然後果學習。當小樂唔小心打翻存錢筒，錢跌咗落松鼠洞，佢學識咗點樣保護自己嘅財產。家長可以用呢啲機會，引導小朋友從錯誤中學習，而唔係單靠責罵。第四個理論係社會學習。小樂教表弟小米熊點樣管理零用錢，證明咗小朋友都可以成為榜樣。當佢哋教人嘅時候，自己都會學得更加深。最後係成長型思維。小樂喺故事入面唔怕失敗，願意改進，證明咗努力同學習可以令自己變得更叻。透過呢個故事，家長唔單止可以陪小朋友聽故事，仲可以一齊討論實踐，令理財教育變得自然又有趣。多謝你收睇小樂小熊的金錢大冒險，希望呢個故事可以啟發你同你嘅小朋友，一齊學識點樣管理零用錢，建立正確嘅金錢觀。記住，理財唔係淨係數字咁簡單，而係一種責任、一種選擇，仲係一種成長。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記得讚好、分享，或者留言話我哋知你同小朋友點樣實踐三格存錢法。下一集，我哋會有更多森林小動物嘅學習冒險，等你一齊探索。我哋下次見 Tilda，拜拜。